買咗蘿蔔翻嚟，咁咧其實咧肥身口肉就靚啦。咁今次我覺得麻麻地喎，咁點做咧？我首先批咗一層，跟住咧我就會切。咁同埋我切嘅時候咧，我會切個皮切得厚啲，我就唔係批啦。嗰啲剩咗嘅咧，我就會愛嚟咧做呢個醃製蘿蔔嘅前菜啦。咁點樣切咧？我就會咧切走佢多啲嘅邊唔要。咁呢啲咧其實咧就可以留翻低，我嚟醃佢係啦。咁咧你見到我會成個邊咧都唔要佢嘅。咁所以咧比起批咧，其實呢個咧快靚正好多。咁你想咧食到好味冇渣，切嘅款式咧有3個，呢啲咧係幼絲，跟住咧呢啲係一條條係啦，而粗條嘅咧就令到佢更加有口感。瑤柱蝦味先浸水備用，將咧切好嘅呢個臘腸啦、瑤柱啦、乾葱啦同埋蝦米咧就係攞落嚟炒一炒啦。喺呢度咧就有130g 嘅黐米粉啦，同埋35g 嘅澄麵。咁跟住咧我就會落同埋有大概3g 嘅糖、3g 嘅鹽咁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我就會落咧頭先嗰啲浸咗嘅蝦米水啊、瑤柱水啊，咁就落去咧幫佢攪，係啦。咁啊你可以加少少雞湯或者水都得嘅，就係400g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呢個黐米粉嘅漿啦，就一陣間咧就愛嚟撈我哋已經做好咗嘅蒸好咗嘅蘿蔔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將已經steam 咗嘅即係蒸咗嘅蘿蔔啦，20分鐘係咪？又肥身啲啦，又幼身啲啦。咁咧好薄薄嘅蘿蔔絲咧，其實我就冇去整佢，因為呢個已經好肉啦，我覺得咁啊比較有口感。咁咧連埋我哋係啦啲配料係啦，咁咧就擺埋落去，就預備咧係兜佢嘅喎。呢個火咧就係最細嘅火候。咧將呢一個頭先咧攪好晒嘅漿粉推入嚟。咁就喺呢度咧，兜到佢大概咧成咁咧，好多人咧就買錫紙蒸盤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就覺得環保啊，所以我就嘗試咧用我哋一個鐵盤一陣間去整佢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一個新啲嘅煲就好啦。啱啱我個煲咧壞咗，我掉咗，所以我就試下用呢個啦。咁都得嘅，推下佢咁樣係啦。最緊要就唔好黐底啦，同埋俾佢慢慢嘅變咗結身，咁啊要啲時間嘅。去到咧佢差唔多變結咧，其實我就已經熄咗火咧，去到攪佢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已經係可以咧。差唔多咧落個模度噶啦。咁如果咧中意靚啲嘅，其實咧就可以將啲瑤柱咧揼喺面啦。不過因為我哋屋企自己食啦，咁同埋我哋啲小朋友咧就中意啲瑤柱喺裏邊，就唔係揼面，咁所以我咧就冇做到呢一 part 啦。我嘅蘿蔔糕蒸好啦，咁咧我哋可以 check 下佢咧裏面熟唔熟嘅。咁本來咧就係400g 嘅蘿蔔係一底啦，咁我咧就用咗個大盤咧就試 double 800g，係啦，哇落到底。OK， 冇粉漿嘅咧，即係代表佢 OK 啦。咁將佢反轉就搞掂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唔想黐，搽少少油先至擺落去咧，其實就非常之容易去到脫模噶啦。就會咧整呢個粗條狀啦。你望一望，見唔見到？呢啲咧係一條條大條嘅。如果咧唔煎，呢一個已經可以上碟啦。而家就攞去煎。咁樣嘅切法咧就可以係4面都煎香。係啦。哇！你睇下啦，嗱變整晒啦，咁啊好快係上碟嘅時候啦，4面都可以煎香，又有口感，味道係非常之好，基本上係零失敗嘅食譜。需要嘅材料就喺呢度啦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分享，都請你訂閱6個小孩媽媽嘅頻道啊！多謝。